大家好，咁啊，今日又翻到嚟我哋呢個關於紐西蘭方面嘅稅務方面嘅資訊分享環節啦。今日見到我之外，亦都有你嘅嘉賓啊 Connie 啦，咁所以都係會講翻紐西蘭稅務方面嘅問題嘅。咁啊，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係 Richard Wong 咧，就係澳洲嘅執業律師。咁啊 Connie 咧，咁啊我幫佢介紹一下啦。咁佢就係紐西蘭會計師啦，咁亦都係Z International Tax and Property Advisor 嘅 Director。大家如果想詳細啲了解 Connie 咧，可以睇翻之前嘅兩個 video。Connie 係 OK，咁係啊嗱，咁我哋之前嘅兩個 video 咧，就俾咗大家少少關於紐西蘭稅嘅基本知識啊，包括譬如紐西蘭有啲咩稅啊，或者點樣為之紐西蘭嘅稅務公民呢啲，大家可能已經聽過。重點少少啦，因為喺我哋呢啲 video 嘅朋友啦，都係最近對紐西蘭移民方面有興趣嘅，咁其中當然就係因為最近紐西蘭就推出呢一個好受歡迎嘅 AIP。Active Investor Plus 嘅呢個投資移民計劃，投資500萬就可以移民紐西蘭啦。咁呢個我哋叫俗稱嘅黃金簽證。咁啊，如果大家想知道即係 AIP 嘅內容，可以睇翻我哋 channel 有另外嘅 video 啦。咁由我哋拍檔阿 Don 咧，咁佢都有個好詳細嘅介紹嘅。好啦，咁假設大家真係即係通過呢個 AIP 去申請成為咗紐西蘭嘅移民嘅話咧，對你有咩稅務嘅影響啊咁樣之類。Connie，我哋今日就可唔可以針對呢一方面傾下關於譬如紐西蘭嘅稅對於 AIP 呢個 visa 嘅持有人有啲咩嘅影響啦？第一件事啦。因為呢班朋友咧，佢哋會投資500萬落去紐西蘭嘅一啲投資產品嗰度，或者投資去紐西蘭嘅企業。我哋好樂觀地假設啦，佢哋係會賺到錢啦，即係會有一啲嘅投資獲利，譬如係股息啊、利息啊，甚至乎嗰啲投資嘅資本增值啊咁樣，可唔可以好概括咁啊 Connie 同我哋介紹一下啦？我所知就係話，因為呢啲係紐西蘭嘅收入，咁其實佢都有機會係要報稅喎。第一，我哋會睇就係呢個 AIP Visa Holder，佢係紐西蘭稅居民啦，定係非紐西蘭稅居民？因為嗰個 tax rate 都唔同嘅。咁如果 AIP Visa Holder 係紐西蘭稅居民嘅話咧，咁個 dividend 同埋 interest 都會 tax 係 under 嗰個 resident withholding tax 嗰個 rules 嗰度咯。Capital gains 呢邊之前講過就係通常係 no tax on capital gain，因為嗰個人係 long term 嘅 investment。如果嗰個人係好似 share trader 啊，咁嗰個就 different 啦，因為嗰個就係 like in the business of share trading。Any capital gain 即係如果係賺咗咩錢，嗰個 capital gain 就會打稅，所以要睇翻就係佢嗰啲 activity buy and sell。文物啊，咁我哋先至可話啲 capital gain 需唔需要打稅？我可以攝少少關於 AIP 嘅資訊俾大家啦，就因為 AIP 簽證底下咧，佢有個條件咧，就需要持有人咧係投資500萬紐西蘭幣咧落去一啲相關認可嘅投資嘅產品入邊咧，係最少3年嘅。咁呢3年其實都唔可以喐動太多啊，更加唔可以話減持啊咁樣之類，所以佢哋最少應該要持有3年。呢方面大家可能唔需要擔心稅嗰方面嘅影響啦。嗱，咁啊 anyway， 咁第二個問題，首先咧，我都想問，頭先你都提及一個叫 withholding tax 啊，即係 withholding tax 有冇講緊紐西蘭嚟講嗰個 percentage 係幾多㗎？有冇一個 fix 嘅 percentage 㗎？之前嗰幾集咪講過 individual 嘅 tax rate 係10.5，跟住17.5、30%、33.39%。咁要睇翻幾多啦？係啊，要睇翻佢嗰個 income level 係幾多。咁呢個大家唔記得嗰啲，去翻睇翻我哋前一兩個 video 啦。咁講咗佢哋要俾幾多錢稅，又有冇一啲 exemption 咧？即係或者佢有冇豁免方法可以唔使俾咁多稅咧？呢啲就比較難去話 structure，因為嗰個好似個 dividend 啊同 interest， 好似 interest 係可能係銀行俾啊。咁呢個 transition transition resident exemption 都未必幫到佢咧。但係嗰個你頭先講500萬係嚟新西蘭嘅紐西蘭 investment，transition residency status 係 focus on exempt for overseas income， 即係紐西蘭以外噶嘛，咁變咗就唔會有一個 exact 即係 rules around 去唔打稅呢個紐西蘭嘅 dividend 同紐西蘭 interest 咯。OK， 因為呢個係紐西蘭嘅 income 啦，我哋假設佢都其實都係要俾稅嘅。No matter how你係 resident or not， 因為佢係 income generate from within 紐西蘭㗎嘛，係嘛？冇錯，呢個紐西蘭 source income， 即係頭先講話，即係如果 AIP visa holder 佢係非紐西蘭稅居民咧，咁變咗係就係用
non-resident withholding tax rate， 而唔係 resident withholding tax rate， 咁嗰個 tax rate 又會唔同咗咯。咁通常係低，可能10% 啊。睇翻嗰個 taxpayer 喺海外邊度住，有冇 double tax agreement， 會唔會去減 limit 去到有10% 10%，即係每一個 double tax agreement 都會有個唔同嘅 rate， 咁所以都好難話講晒係點樣，但係通常係會 lower 個 resident withholding tax rate 啦。明白。紐西蘭嘅 income 我哋解釋咗啦，咁好多朋友都會擔心一樣嘢，就係話因為做得投資移民嘅朋友，佢就唔係淨係一個地方投資，會有海外嘅收入啊或者之類啦。舉個例啦，如果佢係個人嗰方面嘅一啲投資收入，當然要課稅啦。咁如果佢係通過一啲即係投資嘅工具，譬如係佢有啲公司啦，甚至乎係 trust 啊或者之類啦，咁呢啲其實需唔需要向紐西蘭嗰方面報稅嘅咧？想 clarify 下就係呢個即係當呢個 taxpayer 佢係紐西蘭稅居民啦，定係非紐西蘭稅居民去答呢個問題啊？咁就要睇下佢住 through 嗰個183個 test 啊，或者係其他嘅 test 係啊，因為 AIP 嘅朋友就知道其實佢哋最少每年其實住7日就夠嘅，即係3年加埋21日。咁其實咁樣嘅情況，佢哋就係 non-resident。assuming that 佢係非紐西蘭稅居民，咁嗰啲基金同 companies 喺海外係唔需要喺呢邊報稅咯，知道佢哋係 become 紐西蘭稅居民。嗱，咁除咗呢個即係佢哋自己要搞翻清楚紐西蘭嘅稅務公民嘅身份之外 ，Connie 仲有冇咩想提醒下 AIP 嘅申請人佢哋要注意嘅地方咧？有啲 tax traps 都可以講話，如果唔 seek advice before coming， 譬如咁講，我哋曾經有一個客就係香港嘅，咁佢哋就係香港住啦，但係佢哋想喺呢邊攞 citizenship 啊 permanent residence， 咁佢又要抌嚿錢喺度咯。咁佢哋係有個term deposit 喺紐西蘭，佢哋嗰陣時tax rate 咧係用 non-resident withholding tax rate 啦，咁就係10% 啦。咁我哋呢度新西蘭有樣嘢叫做 approved issuer levy， 咁可以減低由10% 去到2% 嘅 withholding tax， 嗰個 interest 就咁佢就慳翻8% 嗰個稅咯。因為香港嗰邊佢唔會打佢紐西蘭 interest 個 income 啊嘛，咁變咗我哋可以用 approved issuer levy 咯。如果呢個 taxpayer 係喺另外一個國家而 approved issuer levy 係唔 recognize 嘅話，咁可能就繼續用 non-resident withholding tax， 因為就係可以 claim 一個 foreign tax credit 咁樣咯。所以都呢一樣嘢我哋都有 come across， 就係即係有冇啲 opportunity 可以減低個 withholding tax on interest。另外一樣嘢就係即係唔覺意變咗紐西蘭稅居民啦，咁變咗就有即係稅務嘅問題要注意啦。咁 before 可能嚟呢度住嗰陣時就即係 seek some紐西蘭tax advice， 咁你知道就係點樣可以 structure 啊，或者 do some tax planning 啊 for coming into 紐西蘭嘅 tax need。Lastly 就係我哋亦都見過一啲客人就係佢哋 become 紐西蘭稅居民啦，但係佢哋就唔覺意就係 out of 嗰個 transitional residency status， 咁變咗佢哋海外收入要打紐西蘭稅咯。有啲位係即係 make sure 好 inadvertently 咁樣 let out 咯，因為 otherwise 就變咗嗰4年冇得用啦。我諗呢個真係讀朋友新去到一個國家，咁一定要揾 professional， 好似你哋咁樣啦。就係一開始攞一個意見，究竟點樣部署 tax planning？ 澳樓嘅稅制都會比香港係複雜，但係因為我哋嘅稅率係高，但係我哋亦都有好多嘅 exemption 啊，或者一啲地方係俾大家響新移民嗰方面係慳翻啲稅。嗱，今日咧就好多謝 Connie 你啦，分享咗 tax 嘅陷阱啊，或者之類，大家都要留心啊咁樣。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哋咧就嚟緊仲有啲 video 咧會同大家係再分享啊，究竟係點樣報稅咧？實際上真係嚟到紐西蘭嘅時候，你又會點做咧？咁樣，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傾啦。OK，thank you，拜拜。拜拜。近年好多朋友都問投資移民應該揀澳洲定係紐西蘭呢？今次我哋特別邀請澳洲執業移民律師 Richard Wong 聯同我，紐西蘭同澳洲持牌移民顧問 Don Chan 為大家深入剖析2026年澳紐兩地正式進入搶專才、創業同投資移民嘅新階段，政策更新頻繁，帶嚟重大機遇。澳洲 NIV 國家創新簽證針對高技能人才，仲有更多州份陸續開放提名。紐西蘭 AIP 黃金簽證重點係投資產品配置，仲可以靈活成為登陸澳洲嘅跳板。最新嘅紐西蘭 BIV 商業投資簽證，我哋即將迎接佢正式推出，有望成為澳洲188簽證之後更佳嘅營商簽證選擇。我哋會分享點樣先可以由紐西蘭出發，逐步接軌澳洲，規劃更長遠嘅移民路線，仲會帶嚟多個真實案例，幫你避免常見誤區，清楚掌握申請流程同所需準備。參加
加講座嘅朋友，更可以提早預約1對1免費專業評估，由持牌顧問同律師親自分析，幫你揾到最啱自己同家庭一步到位嘅方案。名額有限，記得即刻報名登記，先到先得。AI Migration Group 香港團隊專業為你解答澳洲同紐西蘭投資移民問題，期待喺現場見到你。